大家好，我係 Jason。我今次係第一次拍 YouTube 拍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，多多訂閱呢一個視頻。接下嚟我就玩 Roblox， 你估我就會同朋友玩 Roblox。大家好，我叫做明陽，我今日要同君怡一齊玩 Roblox。跟住我哋就玩競爭者。大家嘅見我都入緊啦。首先我哋要介紹競爭者係點玩先。其實我都已經玩過啦。我都係。OK。跟住有咩人跟我嚟啊？我跟緊你。你行落嗰個位置啊，啱啦。好知啊！玩競技場啊，首先。分手就話。大家我就會教你點樣射擊，點樣瞄準，點樣入子彈，點樣自己裝。我就玩散彈槍。大家你撳左上角咧有個眼噶嘛，你撳2次佢，你就可以教成第一人稱。喂，唔好射住啊！跟住咧，你見到右邊嗰度有個瞄準鏡嘅，你撳落去就可以瞄準。跟住有跳躍，跟住跣過去，同埋射擊子彈，同埋換子彈。跟住咧，你知唔知點解我可以自己射擊？因為我裝咗自動射擊。OK， 跟住咧呢一個遊戲就大約係咁玩咯。但我建議新手咧就可以買散彈槍。出下聲啦，明陽。好啦。咁我而家用嚟演示下 Rival 嘅刺激感。你喺邊啊？咦，唔見你嘅？走啦！我喺度彈跳啊，同佢近戰。喂，可以唔使讓我住。嚟，我就玩太短啲嚟同你玩。你信唔信我攞 RPG 炸爆你啊？我不信，我信你個鬼！唔記得。喂啊！有錢啊！嗨！我計劃偷襲啦！玩偷襲玩啲乜？係喎，大家如果咧你跣過人哋度咧，嗰啲叫偷襲，做射擊直接。跟住咧，你吹個喉角，你就可以加速速度。跟住咧，新手咧玩拳頭可以2段跳，可以跳2下真係。用太短了，太短了呢個係我表哥送俾我嘅。跟住呢一個咧，呢家明陽用緊嗰個係乜嘢啊？係乜嘢啊？拍緊視頻。中啦！我3次嘅，中啦！大家用太短了，呢一個皮膚要課金，但我冇課金，因為係我表哥送俾我嘅。嗱，你玩太短了咧，傷害夠高就得噶啦。我就展示下咩叫拳頭嘅威力。喂，吹！喂，你自己炸自己飛啦！誒，先過嚟打你先，偷襲 ，yes 啊！冇咁等，我而家要衝啦。OK。你同人哋打住。OK。接下嚟咧，大家我就會同星仔玩啦。
我全名啊，要我 do。嗱，拍緊片啊！係啊，而家拍緊啊！係啊，唔好出聲啦！係大家，你介紹你自己一下。點解啊？好啦，我叫星仔啦，叫我星仔啦。拉埋啟啊！啟仔係邊個啊？你講英文名啦，不如。啟德啊！啟德啊！哦，啟德廣場。你又想啊？哼，嗰位啊！你係啊，快啲拉啦，真係。你不如嚟拉咯。好啦，你都未 send 你呢個手機嘅電話號碼。唔得啊！係喎，咁你拉埋淨係屋企有冇電腦？你屋企有冇電腦啊？我屋企多數都係冇電腦。做星仔你喺邊啊？星仔我 WiFi 緊喎。 ，Rifle 緊喺邊啊？ WiFi 咯，你喺 Rifle 嘅邊度啊？仲係打緊啊！咁好啦，我哋就觀戰下場先。就我都唔識點樣觀戰啊！哎呀，你真係有問題。等一陣，我俾淨係張電話號碼你呢部手機之後，你拉佢入嚟啊！你而家加佢 WhatsApp 啊！ OK，跟住咧開始拍啦。我出線。跟住我哋，星仔可能唔玩定係點啊？咁我去戰後場先。我好似揀錯嘢。細追嗱呢個咧，多數都係叫細追，因為咧大追就喺度啦，追擊場。通常咧揀呢啲又配合啲，光速都可以打下。喂，重拍啊，不如係嘛？係啱啱嗰個係唔小心嘅。跟住咧爆頭咧，你想佢一下死嘅話，你就可以直接射佢頭。咦，有得機喎！唔緊要，我哋試下其他嘢。唔緊要，呢啲練習場咧，你射呢啲嘢得㗎啦。跟住都可以匿埋，咁你真係追擊出係最有用嘅一個 game 入邊。大家，打到我！好，大家，我哋依家就唔玩 rifle 住，因為玩 rifle 都有少難度，對我嚟講都唔中意玩，我就玩排球傳奇啦。排球傳奇好簡單玩啫，唔係撳錯嘢，喂，冇事喎，大家。大家我就呢家玩緊3號，因為3號係全隻 game 嘅咁多人嘅，我揀
佢呢邊少咗一個人，咁我揀呢邊啦。嗱，呢個咧最緊要唔好俾個波點咗地下得㗎。如果你失誤咗咧，你個隊友有機會咧出舉球呢個。潛水就係趴低嚿波，練一次俾你睇啊！咩啊？哦，跟住咧，因為我點得太多啦，跟住咧就係對面贏啦。因為呢隻 game 咧最多就可以掂3下，平時排球一模一樣嘅玩法。哇！咦唔係喎，哎呀，因為我甩機關係，其實我呢一球咧可以接到嘅。嗱，呢個對面打唔到個波啦，應該開波俾你睇下。硬係錯掣，我要得。OK，錯就嚟多次，我隊友啊！因為咧，我哋隊友咧好似有啲廢啊，你哋。嗱就係咧，因為佢打唔到嘅關係，佢打唔到個波，因為佢而家到呢一個又唔可以開波。嗱，我開波咧同其他隊友係唔一樣嘅，睇咗籃網啦。如果咧佢有紅色嘅話，就係你掂嘅咯個波。力記啊大哥，放心啦大家，我好多時都會用到力記嘅環節噶啦。我本來就想懂嘅，因為早跑嗰陣時行一個，點算啊大家？得我一個啦。問題就係好叻咯，因為所以我唔鍾意我隊友唔喺度。有個隊友都好啲。唔知點解咁叻機嘅，唔知大家唔好理。嗱，仲有咧，係啲人發出界，唔關我哋事係。嗱，我發其他人嘅發球咧係咁樣。就咁樣，跟住咧，我嘅發球係咁樣。你見唔見到嘅唔同分別喺邊啊？會勁喎就有，其實完美殺咧亦都唔係好難。嗱喺呢度發球咧，人哋會唔知你會打去邊嘅，即係睇呢啲位佢都預測唔到，因為呢個係最特殊，又可以邊度都得。嗱，大家我先講個大技有乜用？你等人哋有個波埋嚟先，但係開波又唔得啦呢個。哇！我呢個隊友咧，唔知點解好似咁勁啊！我哋可以休息一下。
大家就呢個遊戲咧係分每逢打3次波嘅話，即係每逢開成功3次嘅話，佢就會俾你咩？佢就會俾其他人，因為佢覺得太勁啦你。我有個發球都有啲難嘅發嘅。呢個就咧就係因為佢唔知點解退 game，我最中意就退 game 㗎啦。見唔見到個黑人啊？明知自己唔得，仲喺度搞，最憎就係所以明知自己接唔到嘅，但係入去嗰個位置咧，你真係慘住啊！我覺得。嗱，呢個好彩，唔錯。我用一個咧係快速，見唔到快喺邊度？人哋咧，如果即係你人哋殺嚟嗰時，佢要你人好多次咁樣，我黐線嘅呢個人。我中意助攻多啲。我就舉球俾我。大家你哋可以撳，但係唔知點解對面點解咁快攞入？喺對面勁。認真啲啊！唔好發錯球。我仆啊！有冇想死啊？點啊？你講係喎，即係佢大家呢個遊戲 game 咧係幾好玩嘅，即係我推介俾你哋玩啦。即係我係玩真正嘅排球，我放心話下次就會37呢喎。呢個蛋一時呢度復活節咧，唔知點解有啲殯儀係參加咗係呢個隊咯。咁樣咧，你就如果係到你發波嘅話，你就可以打中人哋嘅話，即係打中人哋隊嘅話，你就可以有多即係點講咧？即係佢會話俾你聽，你一個。Money have to give 當呢一個係俾你嘅禮物，你得咗啊！但係你唔呢個就咧就係管成成我呢個都可以發到。對啊，可唔可以認真啲玩咧？
我真係嘟佢嘟。應該仲有到開播啦。好嚇到大家睇實啦。咩啊？係。大家等我一陣。反魔我話學過排球嘅，所以你咧聽到啲嘣嘣聲咧就係波啦。我心話喺隻 game 度唔想玩。嗱，你唔知依家啲隊友真係，喂，我真係都唔知呢個傳奇。我明明擋咗咯，大家你都見到啦。開慢鏡咩都得啊！我識打橫，大家我呢樣嘢，大家都可以教一樣嘢，就係嘢。冇㗎，係咪好？其實我連功課都未做晒，大家，請你不要介意。跟住識太咗 week 啊！算啦，大家我教你。你隊友做咩好出街啊？喂，我講出街。我真辛苦嚟出嚟，你居然話我出街，我真係太過傷心啦！我真係可以咁樣拍潛水潛佢咯。對我哋想玩快攻喎，幾勁喎！你玩快攻。呢度有後面後俾佢大哥請加油，我哋賺11分。哦，看到？這是好咪嘅，我打過嚟啦，3次 OK。隊友啊！幫我玩快攻嘅隊友。隊友啊，個開波就俾人哋攞咗啦。其實啦。
見到大家太矮太低了，不好意思。所以我係最新嘅記錄，原諒到大家。好啦，大家我哋跑到呢度先啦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啊。如果你就唔會有好禮物㗎啦。拜拜。